呢個 Sennheiser 嘅 HDB630嘅發燒級頭戴式無線耳機咧，比起佢同品牌嘅 Momentum 4貴咗一截嘅喎。除咗咧就附帶埋呢個 BTD 嘅700無線藍牙傳輸器之外，究竟喺音色同埋功能玩法上面有啲咩分別咧？佢嘅核心42mm 自家製嘅動圈單元，提供咗德國品牌獨有嘅中性音質啊，人聲表現咧非常之真實嘅，仲支援1機4個玩法嘅，包括咗呢個無線嘅 aptX Adaptive 啦、BTD 700嘅藍牙轉接器啊、USB-C 嘅一個線材直接數碼輸入，同埋呢個 Analog 嘅模擬輸入啊。而家咧我就會用呢一個 Sony Xperia One Mark 7聽下呢一隻耳機嘅音色之餘咧，仲會用埋呢一個嘅700藍牙轉接器啊，試一試咧兩者嘅無線輸出嘅分別。用咗專屬嘅轉接器之後咧，音場明顯係更加穩定嘅，咁而高頻嘅細節咧亦都會更加紮實嘅。對於呢個 iPhone 用家嚟講咧，佢將原本咧被限死咗 AAC 嘅規格咧，提升到呢個 Hi-Res 嘅音質啊。如果你想玩埋最純正嘅音色信號咧，更加可以用翻佢原廠嘅 USB-C 接駁啊，解鎖埋呢個24bit 96kHz 嘅無損聆聽體驗添啊。用咗佢嘅 app 咧，佢可以有埋呢一個嘅專業參數等化器 EQ 啊，配合埋咧佢獨有嘅精度交融功能啊，可以模擬翻咧一對喇叭喺你面前嘅效果。Sennheiser HDB630無線耳機啊，襯埋呢一個 BTD 嘅700嘅呢個藍牙傳輸器咧，功能都真係非常之有用啊！記得揀翻呢個多點連接啊，聽到呢一個 Hi-Res 嘅無損嘅效果，都可以用翻個 app 控制翻呢一隻耳機啦。